我都唔知自己有經過幾多條呢咁斜嘅路咗，誇張到。沒事。我還以為你們兩個走了啊！啊？CD One， 即係話就你愛出山啦。呢個嘢好好笑嘅就係、你行過兩個山，再游過嗰個湖，再行多2日你就到啊！嗰種類型啊，你明唔明話？即係我哋陣間行出去，仲要過多5條河咁樣，我哋就出去噶啦。呢個係第5條，倒翻轉啦，5、4、3、2、1啦。第5條河同第4條河其實係兩格嚟嘅啫。第5條係河，第4條係溪，一片竹林。呢度就差唔多出到去噶啦，剩翻3條河。我記得第3條河係比較刺激嘅，全身濕晒，所以呢條路好滑咯。因為個個都係濕咗半身行入嚟，滴到成地都係水。呢條第3條河，然之後呢條河係絕啲嘅。Hello 各位，呢位我山度 Yan Lee， 佢講呢度你嘅心靈污穢你要喺度洗下啦。呢條就係第2條河啦。行埋呢條河翻屋企，仲有一條啊，應該係橋嚟嘅嗰條，所以行埋呢條翻噶啦。哇！終於行到嚟第1條河，即係今擺呢個 Bukit Kutu 孤獨山最後一條河，行嗰條河就可以出去啦。俾大家睇下呢條河，呢度係上游，嗰度係下游。Bukit Kutu，下個禮拜爬咩山唔知道，但係好耐未試過入山，從半夜2點行到而家早晨差唔多11點，好有滿足感，好有靈魂被洗滌嘅 feel。